大家好，我係曹艾莊。好快又到呢個2026年啦。喺2025年，我哋嶺南民團同埋呢個大粵政府喺海外同埋呢個淪陷區度做咗好多嘢。對呢個共匪進行咗呢個實際嘅打擊。亦都令到佢哋遭受咗好大嘅一個損失。爆炸！哦呦，我操他娘这个厉害了！吓得窗玻璃都破了都。咁今年我哋希望係將呢個大粵政府更加係法統化同埋體系化。咁我哋喺呢個淪陷區嘅內部同埋呢個海外進行咗呢個公開同埋秘密嘅選舉，選出咗我哋呢個政府嘅民意代表。然後會根據呢個粵系法律去委任我哋嘅民意代表。對我哋呢個海外政府進行一個更加體系化嘅正規化嘅建設。希望喺2027年我哋嶺南民團同埋粵政府嘅規模進一步擴大，去同呢個共匪進行更多嘅鬥爭同埋戰鬥嘅。咁多謝大家對我哋呢個組織多年嚟嘅關注。我哋湛江嘅代表鍾同芳上嚟領呢個委任狀。有請我哋韶關嘅代表陳靜香上嚟領呢個委任狀。好，有請我哋潮汕嘅代表黃瑪麗上嚟領呢個委任狀。有請我哋廣州嘅代表賴志勇上嚟領呢個委任狀。有請我哋歐洲嘅代表吳偉豪上嚟領呢個委任狀。美洲嘅代表 Mary 莊上嚟領呢個委任狀。